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。今日話啦，我哋係石嶺銀灘三期銀懷北呢邊又揾到一套筍盤啦。258000就係老地，75平方嘅呢個大兩房，同埋啦都係西南朝向㗎。呢邊嘅呢個停車場啊，收費都係180蚊啊，電動車都唔使泊車費㗎，同埋啦嗰個物業管理費嘅話呢係2蚊3一平方。呢個小區嘅話呢，都係保持咗比較新淨啲，首先可以望下呢個花園嘅呢個景觀啦。同埋啦，呢個銀懷北呢個小區啦，小區門口就有呢個京橋巴士啦，25蚊一個人，可以1個鐘多啲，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嘅，都係比較方便啲㗎。門口嘅話呢，都係有穿梭巴士。如果話你去沙灘玩，都唔使自己揸車嘅，都唔使行路嘅。坐嘅呢個京橋巴士5分鐘左右，直接可以去到維港灣沙灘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直接上去望下呢套房，到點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嘅話呢，就嚟到呢套房啦。呢套房75平方嘅，258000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入戶門啦，可以睇見。佢都係佢交樓時啊嗰時門鎖都係冇換過，到時都可以換翻個密碼鎖啦，都比較實用啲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餐廳同埋客廳嘅呢個情況啦。可以睇見呢個客廳嘅話呢，呢個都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嘅呢個大餐台，都係擺得到嘅，都係 OK 嘅。同埋啦，呢邊都係有呢個好視對講機。如果話你有朋友喺樓下，可以直接點呢個幫佢開呢個門，好方便嘅。同埋啦，呢個門後邊啦，佢都係做咗一個鞋櫃，呢個儲物空間啦，都係幾好啦。都唔會話真係好唔整齊啦。可以睇下呢個係全屋嘅呢個電掣啦，都功能區分寫得好明白，都係 OK 實用嘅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客廳，呢個客廳嘅話呢，佢係擺咗一個4人位嘅呢個梳化，都係 OK 夠用嘅。前邊嘅話呢係呢個電視櫃，同埋呢個茶几啦，呢個55寸嘅呢個大電視啦，都係比較實用啲嘅。都係 OK 嘅。呢邊嘅話呢係擺咗呢啲飲呢啲紅酒嘅呢個用具啦。業主都係比較中意飲酒啲啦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套房，主要就係呢個牆身啦。因為嗰時開發商交房嘅話呢，係嗰個白色嘅嗰個乳膠漆嘅嗰個牆啦。後期嘅話呢係換翻呢個硅藻泥嘅呢個牆啦。呢種嘅話呢就比較耐用實用啲，防潮呢啲都做得比較好啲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陽台嘅呢個情況啦。可以睇見其實呢套房嘅呢個露台嘅話呢都係夠用嘅，都係有4-5個平方。業主擺咗個吊籃，同埋呢個簡單嘅呢個4人桌2張椅啊。可以睇下呢套房嘅景觀，都係可以望到花園嘅。樓下話呢都係有嗰個滑滑梯兒童遊樂設施都係有嘅。主要銀懷北呢個小區啦，門口就可以睇見有個京橋巴士可以坐，只需要25蚊一個人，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同埋羅湖口岸嗰邊。同埋啦，藍色嗰架4嘅巴士就係我哋園區嘅呢個穿梭巴士啦，嗰個係免費嘅，可以直接帶我哋業主去5期維港灣嗰邊沙灘都可以到。同埋呢套房如果話行去街市嘅話呢，都係300米左右，都可以直接行過去街市，都方便嘅，買嘢嗰啲。上邊呢啲晾衣間全部係包埋，都係有嘅。呢邊都係有呢個冷氣機，都係隔離嘅，質素都比較好啲啦，都係保持得比較新淨啲呢套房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廚房嘅情況啦。可以睇見其實呢邊嘅廚房空間係大啲嘅，都可以擺到一個雙開門呢個冰箱，就唔要整更大咯。都係 OK 嘅。呢啲嘅話呢，全部都係開發商嗰時嘅交樓標準啦。呢啲呢個爐都係已經開好晒㗎啦，
就係呢個門啊，就鎖咗一張門啊，到時可以揾管家，管家嗰邊可能有嗰啲存貨都可以換翻一個新門，都係 OK 啊。咁我哋睇下呢個生活露台咯，生活露台嘅話呢邊係擺咗個洗衣機，上邊熱水爐啊呢啲全部係整好晒嘅，封好倉嘅，都係全部都係即可以用嘅。呢邊燃氣錶都係已經開通晒嘅，呢邊仲有個門啊，空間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嘅四房間啦。四房間嘅話呢，可以睇見其實陽淮呢邊嘅四房間嘅話呢，空間係比較大啲嘅。因為之前好多一期、二期嗰邊嘅四房間就係擺個單人床啦。嗱，你可以睇見呢邊其實可以擺到一個米5嘅床，仲可以放到梳妝台，仲可以呢邊可以擺到個衣櫃。呢邊陽淮呢邊嘅話呢，因為係後期開發嘅，所以話呢邊空間做得大啲啊。因為之前嘅嗰啲兩房好多都係66平方、69平方啊，呢邊嘅兩房好多都係75平方左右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啦。主人間可以睇見呢個空間都好闊咯，都可以擺低一個米8嘅呢個大床啦，冷氣機啊，呢個衣櫃啊，全部包埋嘅，整好晒嘅，直接一包落住啦。呢個主人間呢個景觀都唔錯，可以望晒呢個小區呢個花園啦，同埋啦嗰邊小區對面都可以望到啊。仲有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啦。其實可以睇得出洗手間出邊啦，其實呢種兩房好多呢邊啊就拉皮拉過，但係呢套房就冇，因為呢就唔會嗰啲漏水滲水咯，冇嗰啲痕跡啦。可以睇見呢啲全部係交樓標準啦。後期呢個位可以換翻一個鏡櫃，因為好多化妝品可以擺喺呢度，比較實用啲嘅，乾濕分離都係做好晒嘅。其實我自己係比較中意乾濕分離多啲嘅，就唔可以整得嗰度咁我哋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。其實呢套房啦好簡單嘅，就係258000可以攞低一套75平方呢個大兩房，同埋可以望呢個遠景嘅。呢邊嘅呢個廚房啦都唔錯，都係西南廚房嘛，都係有陽光噶嘛。同埋呢個小區都方便，落樓就可以搭車就可以返深圳，落樓就可以搭車就可以直接去到沙灘嗰邊，去街市都可以直接去嘅。同埋啦，陽淮呢邊嘅話啦，佢呢個地盤啦，佢係瓷磚嚟嘅，之前嘅好多期嘅嗰啲交房標準係嗰啲木地盤啊，就容易變形。呢種嘅話啦就唔會，就比較實用啲。全新嘅呢個牆啊都係重新整過嘅，所以話都 OK 嘅。咁呢期嘅話呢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話你中意石嶺銀灘呢邊嘅房咁就可以訂閱飛仔啦。飛仔下期就帶啲去睇嗰啲筍盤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，你可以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，我哋可以直接去到好灣嗰邊接你過嚟。福田好玩啊，羅湖好玩啊，蓮塘好玩都可以嘅，都係冇問題啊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